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小耳朵聽故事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繪本叫做《彬彬和跳跳》，我不喜歡你比我厲害。小朋友，你有冇試過呢種感覺啊？本來你一樣強悍，大家都話你係最犀利嘅，但係有一日嚟咗一位新朋友喎，佢居然做得比你更加好，你會開心定係心裏邊有啲唔舒服呢？今日故事嘅主角就面對緊呢個問題啦。彬彬同跳跳，佢哋本來係好朋友，但係就因為比較邊個跳得高啲而嗌咗交。後來到底發生咗咩事呢？打開你嘅小耳朵，一齊進入故事世界啦！我哋多謝作者落馬班之曼。兔仔彬彬住喺森林入邊一間細木屋，每日朝早飲完朱古力奶，幫花園嘅玫瑰花淋完水之後，彬彬就開始練習跳高。彬彬好努力咁練習，因為佢準備去參加森林跳高比賽啊！跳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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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第一場比賽，彬彬打敗咗跳蚤。第二場比賽，彬彬跳得比跳蚤同青蛙仲高。最後一場比賽，彬彬贏咗跳蚤、青蛙，仲有松鼠啊！然後彬彬就成為咗森林跳高比賽嘅冠軍啦。有一日，森林另一邊嚟咗一隻兔仔，佢叫做跳跳。彬彬就邀請跳跳嚟屋企玩，佢哋一齊飲咗朱古力奶，一齊食餅乾，度過咗好開心嘅時光啊！彬彬話：我要去練習啦。跳跳問：練咩啊？練跳高啊！我已經準備好要打敗所有人㗎啦！我係森林跳高比賽嘅冠軍嚟㗎。彬彬咁樣答。我可以同你一齊練習嗎？跳跳問。好啊！跟住佢哋就開始一齊練跳高啦。咩話？有咩理由佢跳得仲要比我高㗎？喂，你冇喺正確嘅地方開始跳喎！我見到你作弊呀！你呢個大騙子！你呢個討厭嘅呃人鬼！我再唔會同你玩㗎啦！我哋再唔係好朋友啦！你呢個作弊鬼、呃人鬼、作弊王！你係呢個世界上最可惡嘅大騙子、作弊鬼、大話精！隔咗一日，跳跳寄咗一張畫俾彬彬。彬彬打開信封，將跳跳畫嚟嘅畫揸爛咗，然後掉咗入垃圾桶。過咗一個星期，跳跳又再寄咗一張畫俾彬彬，但係彬彬冇打開信封。過咗一個月，跳跳寄咗第三張畫俾彬彬。我先至唔會要作弊鬼嘅畫啊！彬彬咁樣話。我先至唔要好似跳跳咁成日講大話嘅朋友，我以後都唔想再同佢講嘢啊！彬彬將封信撕成碎片，然後掉咗入垃圾桶。夏天嚟啦，跳跳生日就快到啦，佢決定要搞一個有史以嚟最勁最好玩嘅生日派對。派對上面會有好多好多嘅軟糖、朱古力蛋糕、五顏六色嘅棒棒糖，仲有果汁雪條。跳跳仲畫咗好多好靚嘅邀請卡，派俾森林入邊每一隻小動物。除咗彬彬，但係粗心大意嘅郵差先生唔小心將邀請卡寄咗俾彬彬。彬彬好驚訝，佢竟然收到跳跳嘅邀請卡。哇！彬彬咁樣話。呢張邀請卡好靚好正啊！跳跳大概係好想同我和好啦，而且都過咗咁耐啦，跳跳大概已經放棄咗跳高啦。我一定可以打敗佢1000次嘅。彬彬心裏邊諗，佢哋可以喺生日派對嗰日和好。彬彬仲幫跳跳買咗一份禮物，寫咗一張好靚嘅生日卡。佢已經準備好要去參加生日派對啦。當彬彬抵達派對嘅時候，森林入邊嘅動物都已經到咗。
佢哋圍住坐喺一張放滿超級多美食嘅餐台前面啊。跳跳見到彬彬就問：你點解會喺度㗎？彬彬話：我嚟參加你生日派對咯。跳跳話：我都冇邀請你。彬彬話：有啊，你有寄邀請卡俾我㗎。哼！跳跳話：你成日都話我係大話鬼，其實你自己先係呀！我根本冇寄邀請卡俾你，快啲離開我屋企呀！以後唔准再嚟。彬彬唔明白點解跳跳會話佢冇寄到邀請卡，而且彬彬真係好想同跳跳和好啊！唔該啊，你俾我留低啦，我聽日會俾你睇我收到嗰張邀請卡㗎。我真係好希望我哋可以再次成為好朋友啊！唔要。唔該啊，跳跳，唔該啊，你俾我參加你個生日派對好唔好啊？我可以留低幫你㗎。唔要，淨係今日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可以送花園啲玫瑰花俾你㗎，仲可以俾你做森林跳高冠軍㗎。唔要，我冇寄到邀請卡俾你，你呢個大騙子，我先至唔要同大騙子做朋友啊！我唔想再同你講嘢啊！炎熱嘅夏天結束，涼爽嘅秋天離去，寒冷嘅冬天嚟臨啦。有一日，當跳跳踏出屋企嘅門口時，佢發現積雪開始融化啦。就喺嗰個地方，喺小徑嘅旁邊，放住彬彬送嚟嘅禮物。跳跳諗起佢哋一齊嘅時光，有幾開心。嗰個係最美好嘅日子。故事就講完啦。真係好多謝作者為我哋創作咗呢本咁好嘅故事，而佢亦都被以色列教育部推薦嘅 SEL 情緒素養繪本，幫助小朋友認識妒忌同比較呢啲常見嘅情緒。無論係小朋友或者大人，都可能喺日常生活中遇到原本擅長嘅事，但發現有人做得比我哋更加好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可能會妒忌、嬲、難過。但係喺我哋一生中，總係會遇到挫折。比起完美無瑕嘅人生，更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喺挫折中學會面對，學會欣賞其他人嘅優點同埋長處，學會睇到自己嘅其他優勢。當小朋友遇到挫折嘅時候，不妨透過故事同小朋友溝通，一齊睇下可以點樣去面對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故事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記得去撳訂閱嘅掣，仲有隔籬嗰個小鈴鐺，當我一出新故事嘅時候，就可以通知你啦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